我今個月要賺翻啲外快。搞副業？你上次搞代購，哇！你成堆化妝品都冇賣喎，副業啊！你真係搞錯啦你。我今次真係認真㗎，我仲要揾咗啲刷單。咁咩刷單啊？你又做咗啲咩啊？你諗住？刷單賺外快咯，或者做自媒體。哇！你自媒體上個月啊，你拍咩化妝片啊？動部機喺度，又話部機廢又聲，跟住光又唔夠光，打得你唔夠靚又唔整啦。嗰次係設備嘅問題，今次咧我準備咗手機拍，直接拍完就 send 出去。手機拍又唔識剪，出到嚟又效果又嫌三嫌四。我今次仲有師兄帶我㗎，佢預日過萬啊！哇！師兄帶你一陣間用完，就算一陣又話唔啱，又話唔要啦咁。死啦！仲話搞副業，我仲有一個零基礎嘅課程仲未睇啊！算啦，咁多課程你買完都唔睇，咁不如煲劇先啦，呢啲再講啦，好唔好？係喎，有回放，係啊，快啲幫我點啲外賣翻嚟。Cake for Lover 手工烘焙品牌為最愛送上嘅唔止係手工曲奇、月餅、蛋糕，更係一份心意嘅傳遞。最好嘅係為最重要嘅人而做，請到 www.cakeforlover.com 了解更多。邀請大家訂閱 D4 Culture 頻道，我哋除咗 AI 動畫笑話，仲有綜藝、短劇。另外多謝以下贊助商，下次再見。